Hello YouTube，好耐冇見啦，大家係啊，又翻嚟宅男嘅頻道。咁啊，點解咁耐冇拍片呢？當然就係因為生活實在係太過繁忙啦，即係又有學業上嘅嘢，亦都有好多額外嘅工作咁樣。咁係咯，大家見到我翻嚟拍片咧，就知道，冇錯啊，宅男就係畢業啦。咁所以咧，完成晒啲學業之後咧，就有翻少少時間。咁咧就所以翻嚟拍下片，講下啲我想講嘅嘢啦，咁樣。話說咧，最近最大嘅一啲即係觸動咧，可能就係同好多唔同嘅即將畢業嘅學生傾偈啦。咁我發現咗一個問題咧，就係原來讀書好咧，成績好咧，都未必係一件好事嚟嘅。咁點解會咁講咧？就因為咧，我同好多身邊好 top 嘅朋友去傾偈啦，即係所謂好 top 就係成績好標青啦，入咗一啲神科啦，so called 即係可能啲 law 啊、global business 啊、啲 confine 啊嗰啲咁嘅嘢啦嚇，總之就係啲好高分嘅科目啦。咁佢哋存在咗一個共同嘅焦慮係咩咧？就係我讀得又唔好啦，我個科又咁好啦，又港大啦，即係叫做亞洲排名第一㗎嘛而家。咁我出嚟揾工個要求一定唔可以低嚇，個 position 一定要係噏得出去係靚仔嘅，聽落嚇，即係可能做投行啊啲即係可能好大嘅跨國公司啊咁樣，咁就先至可以 fulfill 到人哋對佢嘅一個期望嚇，亦都係即係佢哋對自己一個要求。咁但係咧，亦都有一個問題咧，就係其實好多人佢哋並唔係真係咁想去做呢啲 position 嘅，佢哋可能係其實有自己嘅一啲額外興趣啦。咁但係因為佢都嚟到呢個位咯，佢都已經讀咗呢一科，又有咁好嘅成績，咁可能佢嘅父母或者外面嘅人對佢嘅期望就會好唔一樣啦。希望佢係可以即係佢哋預期一般嚇，就係去到一啲好好嘅公司度去發展。咁我有啲 friend 咧就話，其實唔係㗎，其實我想試下做美甲行業㗎，即係佢讀啲 confine 嗰啲啦。咁但係佢話其實我係想試下做美甲啊嗰啲嘢嘅。咁亦都有啲人話其實我係即係有一個夢想去做一啲即係藝術方面嘅創作啊咁樣。咁但係即係無可奈何啦，因為你去到呢個位啦嚇，咁你就唯有係被逼繼續喺呢條 path 上面行啦。如果唔係就會好大壓力啊，因為外面嘅人會俾好多 pressure 你。咁其實宅男自己都有反思過呢個問題嘅，即係宅男呢幾年都拎咗好多唔同嘅成就啦嚇，即係又有啲咩傑出大學生啊，跟住又有啲咩最動人社工啊、社工課程學生啊咁嗰啲咁嘢。咁係嘅，外面當然會有一定嘅期望啦，即係你去到呢一個咁樣嘅水平，咁你係咪應該要出嚟做一啲即係 so called 大粒嘢咧咁樣嚇？咁但係其實即係宅男自己咧都唔係話真係咁 aggressive 嘅，我覺得即係其實我冇乜一個好大嘅志向要去做一啲高管啦，so called OK。咁亦都其實我唔係好認為一個學生應該受限於自己嘅專業嘅嚇，即係尤其是而家學歷咁泛濫嘅情況下，個個都大學生㗎啦。咁但係社會上面唔通個個都做白領咩？咁一定要有藍領工作嘅，如果唔係社會 run 唔到㗎嘛。咁所以我話其實
係咯，即係拍呢條片就係同大家商討一下啦，睇下大家會唔會都有類似嘅情況啦。如果大家學生的話，咁另外就係如果做家長咧，我會覺得都唔好俾咁多壓力俾自己小朋友咯嚇，即係佢讀書可能係為咗 fulfill 你嘅期望嘅，咁但係佢讀完啦，咁之後嘅路就應該俾佢哋自己行啦，係啦，咁亦都即係當然啦，要餓唔死啦嚇，咁你話我真係去發展藝術，但係冇天分嘅乞食嘅，咁當然就唔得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其實佢做呢方面嘅工作，咁雖然可能叫做唔係你想象中咁高端嚇，咁但係佢餓唔死咁就 OK 咯。因為澤林自己都其實有好多嘢想做嘅嚇，即係例如我有諗過不如去試下做下保安啦，即係我成日都同身邊啲 friend 講，等我考翻個保安牌，咁我去做下保安先咁樣。又或者我有諗過可能去做下啲網吧嘅網管啦咁樣，亦都有諗過可能去做下啲教練啦嚇。咁係咯，即係其實好多行業我都想試嘅，因為即係好老實講，咁人生第一次嘅啫嘛，咁你有咁多嘢喺個世界上面試勻佢，我覺得係冇壞嘅嚇。咁當然可能你呢一個 approach 嘅話，你就唔會可以喺一個方面專精到好高，因為你始終要用時間去累積一定嘅經驗先至可以慢慢升上去咁樣。咁如果你每行都試勻，咁你可能只能夠每行都做基層嚇。咁但係我係覺得有趣嘅呢件事嚇，即係喺我自己嘅角度啦，尤其是有可能即係現代社會唔係真係咁難生存，即係如果你有一個 OK 嘅基本工資，咁我當你可能做基層，咁你1萬蚊到啦嚇，咁配合埋一啲社會福利，你都應該生活到嘅。咁當然啦，即係呢個都係好初淺嘅一啲諗法啫。咁到底最後會唔會實行，都係有啲壓力嘅，係啦。好老實講，即係你一個 con u 嘅學生，你去做下掃地、做下保安，人哋可能都會覺得你係咪即係有啲自甘墮落咧咁樣？咁但係好老實講，係咯，學歷呢樣嘢喺現今嘅世界，其實真係越嚟越泛濫㗎啦。即係大家都見到呢幾年啦，越嚟越多開新嘅大學啦，咁中小學反而係咁 cut 嘅喎。即係你知冇？其實我哋個世界係越嚟越少細路仔，但係唔知點解大學可以逆市而行，係咁開。咁最後我預測到一個結果就係會全民都係大學生 ，and then 全民可能有一半係碩士 whatever 咁當然啦，呢個係同經濟相關啦，即係做教育係一個好揾錢嘅事業嚟嘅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呢個社會有冇需要咁多大學生？有冇需要咁多碩士、博士即係其實好老實講，高端嘅職業就係咁多嘅啫，底層嘅職業先係個金字塔最闊嘅部分。咁所以係咯，當個個都讀到咁高嘅時候，個個對自己又有一個相對高嘅期望啦，因為你要匹配翻自己嘅付出你付出嘅時間、金錢去讀呢個學位係咪先？咁就會形成咗好多嘅一啲資源錯配咯咁亦都係嘥咗好多人嘅青春同時間。咁所以係咯，即係學生嘅話可以反思一下啦，即係到底我係咪真係想去攻讀呢一啲科目咧？即使係大學生咁，你如果大學有啲人算啦，係咪都讀個碩士先啦？即係keep 住讀上去容易讀啲啊嘛，咁之後可能又用得着咁樣。
咁 and then 有啲家長可能又會覺得啲學生係應該要至少有個大學學位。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其實可能喺現今社會已經唔係以前嗰一套大學咁吃香，反而可能你有啲一技之長比較有用啲，你可能去學個水電牌咁樣。黃仁勳都話你將來嘅世界 AI 咁發達嘅情況下，其實知識係好唔值錢嘅。你有一技之長係揾到食多啲嘅嚇，即係你佢話唯一5年後覺得可以生活得比較好嘅職業就係水電啦嚇。咁所以係咯，呢個世界變得好快啦。咁可能我哋養育仔女嘅概念都要變一變啦，即係可能要多啲思考到底個學位仲係咪咁重要咧？使唔使一定要個細路仔去讀呢啲學位咧？咁我係即係都觀察到其實華人社會係幾重視教育，甚至乎去到一個瘋魔嘅程度。因為我自己有教學生啦，而家即係有幫啲中小學生補習。咁都見到咧，其實家長好執着個成績嘅，即係其實個細路咧就真係盡咗力㗎啦。即係因為都 keep 住見到佢係好努力温書啊，咁樣然後又成日會 WhatsApp 問下問題啊咁樣，所以唔係話佢哋懶嘅。咁但係可能真係唔係呢一方面有天分，或者唔係呢一方面有興趣，咁係咯。反而可能其他方面我見到佢哋係有一啲 talent 嘅，例如可能運動啊，或者係即係音樂啊、藝術啊咁樣。咁其實會唔會真係考慮下早啲放棄一啲唔係咁擅長、比較辛苦嘅道路，去發展一啲興趣咧咁樣？因為雖然好多話係揾唔到食嘅行業啦，咁但係係咯，人人都喺主菜度跑嘅時候，主菜度都好飽和㗎。即係反而有啲偏門嘅賽道，有機會嗰個就業係更加好添咁樣。咁係咯，呢個就係即係我嘅一啲觀察同埋反思啦嚇。咁所以就趁而家得閒嘅時候，就同大家即係討論一下啦嚇。咁如果大家有更加獨特嘅見解，或者一啲更加好嘅即係觀察都可以歡迎喺留言區 share 啦。咁係咯，所以就呢條片嚟到呢度啦。咁大家係啦like 啦、comment 啦、subscribe 啦。好耐冇拍片啦，已經棘棘地唔係好知點樣做結尾。OK，好，再見啦，咁多位，拜拜。